買一部空氣淨化機最重要咧，睇佢嘅 spec 係佢俾啲咩 filter 你能夠過濾到啲乜嘢等級，呢個先係最緊要嘅。佢係用 HEPA 13嘅規格，咁如果佢冇寫俾你睇嘅話咧，通常就 HEPA 10咯，或者更低 grade 嘅，去到嗰啲嘅醫院嗰啲病房，有機會一座嗰啲咧，佢會用到 HEPA 14添嘅。咁但係屋企你就冇需要用啦嚇。咁佢夠力去抽一個 HEPA 13，但係佢唔嘈，好靜嘅。佢有個黃金鼻，即係有時你燒燶嘢你都未必聞到嘅。佢個黃金鼻，佢會首先聞到，佢會轉燈，佢會響警號斬燈，即係話俾你聽你要小心啦。總之有啲外來嘅污染喺度啦，咁你就會咁樣我就即刻 check 下，你就會揾到你嘅源頭。咁佢有5層噶嘛，第一層就初效過濾咧，啲貓毛狗毛啦，大粒嘅嘢咧就會喺晒喺度噶啦。咁你定期咧1個月1次或者兩次，你攞出嚟咧喺個廁所攞個掃咗佢，或者攞個吸塵機吸咗佢啦，跟住再用到佢着燈為止。咁佢着燈叫你濾網重置啦，着第一次你攞佢出嚟檢查下 O 唔 OK 嘅，清潔咗 reset 咗嗰個濾網重置長撳佢得㗎啦。咁你咪繼續再用咯。OK， 着到第2次你就換一個新 filter。咁但係有啲人會換得密啲嘅。咁我一個濾芯大概可以用半年到9個月啦。咁有啲會換得密啲就係咧，因為你有養寵物啦。咁嗱初後濾網就係咁啦，裏邊中間就係 HEPA 啦。咁佢可以 99.95% 嘅0.2微米、0.3微米以下嘅嘢佢都可以吸到嘅。HEPA 13下邊咧就係光觸媒啦。咁其實光觸媒正常咧就永久嘅。咁但係咧冇啦，因為佢連帶住呢一個咧一齊換咗佢。裏邊嗰嚿棉嘅狀態嘅嘢咧，呢個就係光觸媒啦。咁你有開 UV 燈噶嘛？咁你有開 UV 嘅，咁有呢個功能噶嘛？咁你一開就已經觸發到佢殺菌噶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咁除咗光觸媒之外咧，佢仲有2樣嘢嘅 UVC 佢殺菌好快嘅。咁跟住最後咧就有負離子啦。咁負離子嘅作用就係去不斷釋放，就好似你到沙灘唔好話沙灘啦，去到森林，去到海邊，點解啲空氣好清新嘅咧？落完雨又唔係猛太陽嘅話咧，哇好舒服啊！聞到空氣好乾淨、好清新，因為大量嘅負離子，佢就每日喺度製造啦。咁你會發覺咧，空氣會爽咗嘅，你聞得。嗱，點樣去控制部機咧？其實係非常非常之簡單嘅啫。大家會見到好多個掣啦，係啦。Auto 咧就係佢自己會感應現時嘅污染程度咧，而佢決定用啲咩風嘅。咁呢個環咧係好正㗎，空氣乾淨咧佢會綠燈，差少少咧就黃燈，再差啲咧就紅燈。最差嘅環境咧，佢就紅燈係咁斬，所以大家會響機啦。開始佢 feel 到我啲異味啦。係啦，我盡做俾大家咋。吹緊啊 Sosa 係啦，見唔見到？咁我梗係唔會畫面做俾你睇啦。佢開始爆上去啦。嗱，屋企你唔會咁樣轉㗎，因為個畫面嗰個格數問題㗎咋。佢而家係定咗紅色嘅，一陣間過300咧，佢就爆標啦，就係咁啦。你就知道屋企附近係好污染啦。有2個套餐，如果今日大家要補濾芯咧，就 CC 加你嘅數量，251個濾芯超班啦。OK， 仲勁過你買啲千聲嘅。咁我哋有 A1、A2 係包啲咩咧？大家聽住啦。A1 一部機裏邊有個濾芯㗎啦嘛，再送多個濾芯俾你 A1 998咧 ，total 連埋機裏邊嗰個咧，你係有2個濾芯嘅。大家明唔明白 ？OK， 咁如果 A2 嘅話咧，機裏邊一個濾芯，再配多2個濾芯咧，咁就 A2，咁你 total 咧就有3個濾芯嘅。